咁嘅規矩嘅原來呢個，係咯，咁得咯。煩你啊！比賽俾你攞咩啊？你咩態度啊嚇？你咩態度啊？我陪你咯，而家擺明。 ？OK。我唔係喺度做嘢㗎，我隨時陪得你㗎，我唔使打卡嘅。點啊？你係咪老闆啊？我係老闆啊！你係老闆成個銅鑼灣都係我啲。哦，咁樣嘅，係啊，得，冇問題咯。佢冇問題啦，你想有咩問題？唔得我聲你真係。唔驚。得。大佬。人哋真係你話明換都唔換俾你嘅，我俾你攞個美彩啊，幫你搞掂佢嗰幾兜嘢。哦。想搞清楚啫。有咩清唔清楚啊？咁頭先幾廿蚊，你溝女睇戲都唔止啦，兩個貓位120蚊啊哥！你睇人哋帶緊啲乜嘢，食餐飯都唔止啦，同我喺度睇論幾百蚊，我肯自己幫你搞掂佢，你就搞掂啦。你話唔搞咪算咯，係咪先？幾廿蚊嘢，唉，仲慘過女人。喂，係咪先？婆婆媽媽咁。你係咪詆毀緊我而家？我仲話緊你啦，唔係詆毀緊你，我話緊你添。話緊我做乜啦？起碼我係客人啦，我話客人。係啊，OK。係啊，因為我係老闆，我話乜都得㗎。哦，得，OK。